第二咩啊？場上比武啊！香港有一個游水好叻嘅啊，講廣東話嘅女仔飛魚啊，黃小係啊中國啊，以前咧係冇咩嘅係冇游水攞獎牌嘅 ，OK？ 直至到咧佢哋請咗啲澳洲教游水嗰啲教練澳洲嘅獎牌多過加拿大，你知唔知啊？同係英聯邦咁嗰啲教練就教中國人游水喎。佢話你游塘咧游塘轉彎，最重要係游嗰陣時一定係咩時間？轉彎嘅係啦，真係聰明啦！你轉彎嗰陣時轉得好咧，食一硬咧就可以追翻好多秒㗎，你知唔知啊？佢就教佢呢個技術教呢個技術，中國就開始有獎牌啊！你明唔明啊？比武係有規矩嘅你唔可以淨係食藥他人整蠱人啲單車比賽自己嗰幾個夾人夾咗人扔人出去自己都得，唔可以犯規啊！但係有技術嘅喎，你知唔知啊？基督徒都要學習嘅，要努力嘅喎。第三個係咩啊？努力嘅農夫就有先得糧食。咩叫先得糧食啊？有初熟嘅果子。你知唔知咩叫冰酒啊 ？Ice wine 邊個知道冰酒啊 ？Ice wine 係咩嚟㗎？係啦，喺加拿大或者其他地方種咗好多葡萄園嗰一季第一晚大雪 ，OK？ 嗰一晚第一晚大雪喎，然後就將所有嘅葡萄籽咧就結冰固體啦嘛，淨係個心咧因為糖分多，就個心咧就冇結冰，就仍然係液體。你就刮咗嗰啲嘅菩提子，嗰啲嘅心，嗰啲液體做嘅酒就叫做 ice wine 你明每年就係好多粒㗎每年就一做嘅啫，就係第一次落雪你明唔明啊？努力嘅農夫就理當先得糧食，就 first crop 我太太就見到我有一次喺度突破咧，就搞啲異象分享會，搞啲即係父母教父母點樣教仔女。我啲仔女嗰陣時咧，我3個仔都係小學嘅喎，咁我就整一個題目咧，就叫怎樣栽培孩子學業有成咁樣。哇！我太太真係好驚有冇搞錯啊？佢哋啲成績都麻麻地啫喎，又未大喎，你咁快脆又話自己學業有成咁，怎樣使孩子學業有成？佢話我點樣出嚟同人傾偈啊？佢話我出嚟俾人鬧鬼我喎，我丈夫喺度亂噏嘢喺度。我話呢個係信心嘅眼睛要栽培佢哋有啲基因慢慢咧喜愛學習，有好奇心，有專一，有紀律有群體，一定成績好嘅我太太話：喂我啲仔都係讀書麻麻地。有一次咧，佢咧就喺呢個即係有一晚咧就同我講啦：喂，細仔中4上學期數學唔合格如果數學下學期唔合格咧，就留班係啦。咁我話好啦，咁帶個仔出去城門河行。佢話：你知唔知你上學期數學唔合格啊？我知啊。咁你即係點啊？勤力啲咯。我話你勤力啲你越勤力越差嘅喎，越勤力你成績越差，越勤力你數學越渣嘅喎。佢話：即係點解？你想我點啊？好迷茫好憤怒啊！咁即係點啫？係咪？我係第一，你唔好搞咁多lunchtime fashion show。因為佢午餐咧，佢又搞啲咁樣嘅時裝表演佢好中意設計我話第一呢個學期就唔好搞 lunchtime fashion show。第二，你就要每一次有數學堂咧，第一要早瞓夠精神，第二要聽清楚老師講乜嘢，聽清楚之後咧，當日老師數學題當日嘅小息或者食晏晝或者放學即刻做2題，老師一教完即刻做2題，週末要做5題 ，OK？ 咁你咧考試就會考得好啦。佢從此就開竅啦。
哇！原來讀書有方法㗎，原來越勤力越開嘢就越差喎。咁你未聽過人講越勤力就讀書越差，考試越差喎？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啊？咁所以咧係有一個勤力努力係勤力。有啲人唔得嘅，有啲人係捱唔到嘅。我喺美國讀書個大仔打電話翻嚟，喺呢個學期好差啲成績即係我唔讀啊，我可唔可以放棄呢科啊？呢科下一次就讀，我話唔準放棄啊！放棄你啊，4年畢唔到業㗎啦一定要捱埋佢。咁啊，卒之咧就捱到個 C 加翻嚟不過要整體4年咧都係 B 或者以上嘅成績，佢係捱到翻嚟，唔準俾佢唔放生俾佢勞力嘅農夫係咪啊？係真嘅勞力嘅農夫。好啦，咁佢話咧最緊要咧，你要記住，即係咩意思啊？老人家就快離開世界，交棒俾呢個接班人。你要記住，即係咩意思啊？呢一句即係咩意思啊？即係重中之重咯喎，係最重要嗰句啦！你明唔明啊？我交棒俾你，我又就快死啦！你要記住，咁即係好緊要啊！嗰句係嘛？咁嗰句係咩咧？咁樣佢話耶穌基督乃是大衛嘅後裔，佢又從死裏復活。呢個就係我所傳嘅福音。呢句點解咁緊要啊？耶穌基督乃是大衛嘅後裔喎，真係大衛嘅後裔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大衛又點啊？又殺人，又奸淫又好唔好？臨死啊，都話俾個仔聽，阿所羅門要殺邊個啊？殺約押記仇，你明唔明啊？大衛好差噶，不過佢每次一衰到貼地咧，佢係求告耶和華，你知唔知啊？